幾場噶啦。係我就姓呢個音樂個音啊。音樂個音。係啦。好，然後咧？係你寫完先。係啦，經常個經。係啦，然之後我喺屋企就排行18，我就係啦，個名就比較長。就咁啊？係啦，係咪好長啊？你做咩啊，老師？繼續啊！你問我啊，你問啊。你邊度人啊？家下你係老師，我係學生，你問我。唔係，你係邊度人啊？我係湛江人。湛江㗎？咁啊，你唔表演㗎啦，嗬？我就想表演一首歌，我最尾表演啦，老師。仲嚟啊？係啦，有首比較好聽嘅歌，比較正經又好聽嘅歌。咁你生咩樣啊？我啊，我咧一出世咧就兩個身體嘅，老師。兩個身體。第一個身體就打橫嘅。你畫第一個身體先，係啦。橢圓咧定係咩形狀？喂，正常個人係打橫嘅，有冇聽到啊？人係嘛？有冇聽到？係正常個人，我有兩個身體嘅，你畫第一個身體先。係火柴人。唔係，打橫嘅，呢個頭仲有個頸，有個身，係打橫嘅，係啦。係第二個身體咧，個頭喺左邊嘅，係啦，個頭喺左邊，喺下邊。呢度？下邊係啦，個身體就向右嘅，兩個身體。係啦，差唔多係咁啦。就咁啊？係。唔係你連體嬰嚟㗎？係啊，我出世就咁嘅。同學們將可憐呢打喺公屏度將可憐呢打喺公屏度非常之可憐啊！呢位同學係一個連體嬰啦可憐呢同學們打喺公屏度可憐下佢可憐呢。咁做咩工作咧？我咧就做呢個編劇同埋導演嘅，老師。我想問你咧，老師。係。即係我就做導演啦。係。就譬如話嗰個張藝謀導演咧，佢就叫張導啊嘛。個馮小剛導演咧，人哋叫佢馮導啊嘛。我姓殷噶，我做導演噶，你點稱呼我？即係你做老師啦，我就叫你 Miss Jo 啦，係咪？咁我做導演咧，你點稱呼下我啊？你啞咗，老師。點稱呼你啊？係啦。點稱呼你啊？講。我問你啊，即係我舉例俾你聽話，嗰個張藝謀導演就叫張導啦，馮小剛導演就叫馮導啦。好啦，你咁叫人嘅，叫到咁輕濕嘅，咁我咧就平時就做導演啊嘛，我就想開拍呢個電影，想拍呢個續集，一路又向西，一路仲向西。一路向西。係一路又向西，一路仲要向西。點解咧？我比較中意拍電影啊嘛，我做導演嘅，呢個係我嘅夢想。向西咧？
一路向西呢部電影啊嘛，播咗之後，我睇完之後，我想拍續集噶啦。即係續集就係一路又向西。係一路又向西，一路仲向西。哦，一直向西。係啦，仲有嗰個官人我仲要，係咪呢個唔講啦？呢個咩類型嘅電影咧？請問係？即係呢啲大家比較中意睇嘅類型嘅。即係古裝片係嘛？係啦。哦，古裝片。哦，即係呢個係呢個係我做導演想拍嘅嘢啦。哦，好啦，呢個咁古裝片係。好，拍呢個古裝片。係啦。有冇中意做嘅事情或者中意做嘅人啊？有，我中意做嘅事情咧，咁我喺每個時間段唔同，我中意做嘅嘢就唔同嘅喎。哦，你講嚟聽下。即係譬如話喺早上咧，我就中意做呢個早操啦，即係同老師做早操啦，一齊做早操，即係喺早上操，唔係喺早上做早操，喺早上咧就中意做呢個嘢。快啲講，校長對唔住，抖音對唔住，快啲講。抖音對唔住，講錯咗，即係喺早上做早操，同老師一齊做早操。唔好同老師一齊啦，好嘛？唔好同老師一齊嚇。啊。咁中午咧又唔同嘅喎。嗯。中午咧我就中意比較食呢個腸仔啊嘛。嗯。呢個肉腸仔，我就中意同老師一齊去手動去灌呢個腸仔嚟食啦。係啦。你有啲咩夢想啊？唔係。你有啲咩夢想？我晚黑仲有愛好嘅。仲有啲咩愛好啊？一到晚黑咧，嗰個老師即係成日同我講，話佢經常受傷，我就要同老師檢查傷口。佢經常同我講一個月就有幾日要受傷噶啦，就同下佢檢查下傷口啊，止下血啊。睇下呢個傷口係要縫針定係要打針啊？就做呢個幫老師。我真係多謝你，我多謝你全家。咁啊，有咩夢想啊？呢位同學。夢想啊？嗯。夢想就拍盡香港所有人中意睇嘅電影嘅續集。譬如話咧，譬如話即係我哋呢班同學內心知道噶啦，係續集係嘛？係啦，中意拍呢個續集電影，連續劇嚟嘅。電影續集。譬如話咧，有啲乜嘢啊？冇譬如話嘅。冇譬如話噶。嗯。哦，好。咁你係咪要唱歌啊？係啊。好，我數3聲，你唱咯喎。OK 啦，我準備唱歌啦喎。但係我唱之前咧，我想介紹下我創作呢首歌嘅靈感啊，老師。哦，你講啊。即係我咧就平時比較中意同啲朋友去嗰個考古啊嘛，經常去刨人哋呢啲山頭啊呢啲嘢噶。即係我就作翻首全網第一版最佳刨友。哦，好，我數3、2、1，你唱啦。OK 啦。3、2、1，唱。刨友，我當你一秒刨友。刨友，我當你一世拋友。而你每晚都覺得唔夠，畢竟男人最怕會出醜。從前共你促膝攬腰，曳通宵都不夠，我有痛快過你有沒有？